阿們。今日嘅彌撒讀經喺經書嘅第93頁，恭讀宗徒大事錄。有些猶太人從安提約基亞和依科尼雍來，挑唆群眾。群眾用石頭砸了保祿，以為他死了，就把他拉到城外。但門徒們一圍到他跟前，他就起來進了城。第二天同巴爾納伯起程往德爾貝去了。他們向那城宣揚福音，使許多人成為門徒。以後回到呂斯特辣、依科尼雍和安提約基亞，到處堅固門徒的心，鼓勵他們堅持信仰，說我們必須經過許多困難，才能進入天主的國。義人在各教會給他們選立了長老，在祈禱禁食以後，把他們託付於他們所信仰的主。以後，他們又經過彼息迪亞，來到龐菲尼亞，在培爾革宣講道理以後，下到阿塔勒雅，又從那裏乘船赴安提約基亞。他們原來是從那裏被託於天主的恩寵，作現在已完成的工作。他們一到，就聚集會眾，報告天主偕同他們所行的一切大事，和怎樣給外邦人打開了信德的門。義人就在那裏同門徒們住了不少時日。上主的話。上主，願世人盡知你王國的偉大光榮。上主，願你的一切受造物稱謝你。上主，願你的一切聖徒們讚美你，宣傳你王國的光榮，講述你的威力大能。讓世人盡知你的威能和你王國的偉大光榮。你的王國是萬代的王國，你的王權存留於無窮世。願我的口舌稱述上主的光榮，願眾生永遠讚美他的聖名。福音前歡呼，阿利路亞！基督必須受苦，第三日要從死者中復活，才進入他的光榮。阿利路亞！願主與你們同在。恭讀聖若望福音。那時，耶穌對門徒說：我把平安留給你們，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給你們的，不像世界所賜的一樣。你們心裏不要煩亂，也不要膽怯。
你們聽見了我給你們說過，我去，但我還要回到你們這裏來。如果你們愛我，就該喜歡我往父那裏去，因為父比我大。如今在事發生前，我就告訴了你們，為叫你們當事情發生時能相信。我不再同你們多談了，因為世界的首領就要來到，他在我身上一無所能，但為叫世界知道我愛父，並且父怎樣命令我，我就照樣去行。上主的話，我們讚美你。今日嘅兩篇讀經呢，都係接續啦，昨日嘅讀經。第一篇讀經，我哋睇到聖保祿宗徒阻止當地嘅人，以為佢係神呢臨到佢哋身上，所以有治病嘅能力，所以向佢獻祭。佢解釋咗唔係阻止咗佢，但係呢，今日我哋睇到猶太人反對保祿嘅人呢，就挑唆群眾反對保祿，甚至去到咩？用石掟佢，去到一個程度係咩？啲人以為佢死咗，再拖佢出城外。咁喺出咗城外之後，奇蹟地佢起身冇事，咁又翻城，咁之後又去第度繼續佢嘅傳教嘅旅程。傳教生活好多時唔係咁舒服嘅，我哋係將耶穌基督傳達俾人，唔係個個肯接受佢嘅。所以能夠接受天主嘅恩寵，信仰耶穌基督係一份恩典。的而且確，黑暗嘅勢力、魔鬼勢力係到處阻住人呢去信靠天主。所以今朝我去辦的士，同人傾起偈嘅時候，人佢哋都幾好嘅，但係問題就談到佢願唔願意成為教友嘅時候呢，我哋睇到佢冇一個 feel， 冇一個 mood 就唔係好起勁。佢唔反對自己嘅先生、自己嘅太太係教友，但係自己唔願意。咁所以喺呢度嘅時候呢，特別如果我哋另一半唔係教友或者唔熱心嘅，我哋要多為佢祈禱，願天主嚟到感化佢哋。咁所以變咗嚟講，係乜嘢阻止佢哋接受主耶穌基督呢？係有一個位喺某啲嘢嚟講係困住佢哋。用一個呢排我好中意道理上用過一個字眼，就某啲嘢捆綁住佢哋。呢個捆綁就係好多時我哋嘅驕傲啊，我哋驕傲，我哋嘅自我為是我哋認為啱嘅咁所以有一種高傲、自傲嘅感覺，有一種另一啲就係有一種自卑嘅感覺就係我冇得救噶啦有啲就係完全乜都唔係。而家嘅社會時時都出現嘅就一種嘅叫做indifference 嘅態度以前就好清楚反對天主教、反對天主，而家唔反對天主但係當天主冇到啫嘛變咗嚟講係一個完全冇感覺嘅冇 feel 嘅一種感覺啦咁所以我哋問翻我自己，乜嘢使你跟隨耶穌基督？
乜嘢係使你任何情況下都唔會放棄㗎？所以好多時我好中意從你真係愛一個人嘅時候咧，你諗唔到咩？唔知點解愛佢嘅？佢靚咩？有人靚過佢；有錢咩？有人有錢過佢；叻咩？有人叻過佢。咁點解你係愛佢唔愛另一個咧？可能見到人你都有少心動，心動還心動，都係唔愛佢嚇。甚至而家個位啊，儘管你唔好太滿意，但係問心嗰句，來生如果我哋再重逢，你揀嘅，有時我聽到有人都係揀翻嗰個噶啦嚇，冇得走噶啦。係啊，就係咁得意咯，愛情就係咁得意嚇。其實天主係啊，某咩做咩嘅？係天主冥冥中，天主聖神啊嘅動力啊，係推動住我哋冥冥之中，我哋隻腳就走向天主。儘管我哋有不足嘅地方嚇，我哋都覺得自己唔堪當另一回事，所以我哋感恩，我哋點都好啦。儘管我哋懶惰，我哋乜嘢，但係我哋信天主，信靠天主嘅。自然啦，耶穌叫我哋或者係做啲嘢，犧牲一啲嘢，有時我哋想唔想啊？我哋天堂我哋得嘅，不過為獲得天國，我哋要放棄一啲嘢。有時我哋就係唔放棄咁多得唔得啊？可唔可以揾嘢代替啊？星期日我下午嗰啲小朋友初領聖體嘅道理啊！咁道理當佢哋識啦嚇。咁我話慶祝教宗就職所以問幾句就算啦。不過我有一個要求佢哋咩？為準備初領聖體2個星期後，要做少少克己。克己好容易嘅啫，就係唔好玩手機。除咗打電話之外，唔玩手機。咁好多小朋友都唔出聲。咁有兩個小朋友話：我冇手機嘅，冇手機就你揾第啲代替啦。咁有幾個小朋友就係唔好上啊，唔得㗎，唔玩唔得㗎。咁2個小朋友就話：我唔識零食，代替佢。情願唔食零食，手機係唔可以唔玩啦。即係呢個捆綁就係啦。我想嗰個捆綁就係有啲嘢我哋可以嗰樣唔要嗰樣得，但係手機唔玩唔得嚇。我可唔可以代替啊？唔可咁小朋友唔肯放棄食零食，都到好大克己嚟㗎啦。放棄唔食零食係咪？係啦。呢個就係咁咁跟住一小朋友去練歌嘅時候咧，練歌Miss 就俾啲零食佢，咁佢話：我唔食零食嚇。佢開始聽話啦，不過唔係要我要求嘅，唔好玩手機，就係佢揾唔食零食代替啊，係咪 ？OK， 幾得意㗎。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捆綁啦。細路仔都有啲捆綁呢個誘惑太大啦。咁同樣我哋大人都有，我哋有啲好捆綁，乜都得。好多時就係要我哋放棄一啲嘢，好多時係我哋嘅捆綁嚇。比方我另一件啊，比較男士就好容易，我哋有啲好死黨嘅人，佢一個電話嚟，我哋就即刻去噶啦。咁家庭團聚一齊食飯嘅時候，有朋友寄條我要需你咩，即刻嚟啦咁。我哋就行噶啦，仔女唔好理，太太又唔好理，整咗你好中意食都唔食啦，咁情願走咗去啦。你可唔可以？我食完飯先去啦，食完飯先去，或者食快少少啦，咁樣咁即係話變咗嚟講，好多時我哋捆綁嘅字就係我哋唔自由啦，就係俾某啲嘢捆綁我哋。所以呢樣嘢我哋跳越咗，咁我哋就係自由噶啦。所以我哋嘅自由咧，好多時係以我哋認為嘅咁為之自由，其實唔係嘅。我哋唔好俾嘢束綁住我哋就係自由嘅。咁讓我哋求上主祝福我哋。咁所以福音嗰度俾我哋好重要嘅信息，提示我哋咩？平安啊！天主俾我哋平安，呢個平安唔係世界可以俾到嘅。
所以教宗喺出嚟被選之後出嚟見群眾，第一個説話就給予我哋，願大家有耶穌基督復活賜俾我哋嘅平安。希望我哋真係得到內心基督復活俾我哋嘅平安。